歡迎返嚟活生嘅 YouTube channel。今日咧，我哋教一個 Form 4嘅最後大佬，係 Trigonometric Equation，但係 cubic 嘅Band 1題目。咁咧，佢首先咧就係題目係咁樣啊 ，solve 呢個6 tangent cube theta 加5 tangent square theta 減2 tangent theta 減1等於0。咁咧，因為佢而家係3次方嘅方程，係咪？如果你唔記得，如果你唔熟咧，就 let u 啊6u cube 加5u square。可以 let u 嘅，如果唔識咧就 6u cube 係咪加5u square 減 2u 減1嚇，咁你就變咗咧係 polynomial 嗰課啊，多項式嗰課。咁多項式嗰課咧就要點啊？一係如果你有3次方程嘅 program 咧啊，即係我哋上一條片啦，咁你就可以直接出到嗰個 u 等於幾嘅啊，直接出到 u 個3個 root 啊。如果你有3次方程 program，咁如果你冇又點算咧？就要試第一粒係咪？試第一粒，即係話咧。但係你點試㗎？因為你而家尾係1啊嘛，即係你只可以整數，只可以正1或者負1啦。咁你咧，但係你頭係6啊嘛，即係你可能正2分1嚇，負2分1嚇，正3分1，負3分1。咁你試呢6粒咯，係咪？咁我哋舉個例啊，試落去，舉個例你代1 1 1係咪？咁你呢度咧就11減3 1唔得啦，係咪？所以 tangent theta 減1唔得。負1負1負1咧，咁呢個 square 咗2次方變咗正啊嘛，係咪？即係負6加5。減負2啊，即係加2係咪？減1等於0，咁呢個就7減7，呢個你咪0咗咯，係咪？咁你代負1得啊嘛，代負1得，所以咧 theta 就咩啊？就係 tangent 加1咯，係咪 ？tangent theta 加1係因為 f 負1等於0咧，就係 x 加1係個因式，係咪？所以我哋就 tangent theta 加1係第一個。咁咧後邊咧你就長除係咪？咁呢個時候咧，如果你有長除 program 咧，你用長除 program 啊，長除 program 就點啊？就係你入。係咪嗰個7個啊？由4次開始0啦，即係我哋個 program 啊，長除嗰個。你有4次咧，因為我哋今次冇4次入0啦，係咪？跟住有3次、2次、1次，係咪數字？跟住呢個入11咁樣啊，咁就出到嚟。咁如果你冇長除 program 就手計啦，係咪？手計啊，手計點計咧？就係嗰個呢個係咪6 5負2負1除呢個啊11，咁你6就6 6係咪？呢個就負1負2，即係負1啦。咁呢個負1負1之後就負，而家負1負1，所以呢個微負啦，係咪？所以就6 tangent theta 嚇，6 tangent theta 就減係咪？負1負1啊，減一個 tangent theta 一次，減1等於0咯，係咪？呢個就係長除啊，長除手計啊，即係中四上學期嗰個。咁我哋跟住咧，如果你一係 program 一係手計，跟住咧我哋就點啊 ？formula 01係咪將呢個2次方都分解佢？咁呢個就如果正常就 formula 01啦，係咪？6即係3同2，係咪？咁你3同2你要負1啊嘛，即係11啦，係咪？11微數1，中間呢個3要負，2要正啊。3 tangent theta 加1，2 tangent theta 減1，係咪 ？tangent theta 1。咁呢個咧就係因個因式分解到3次，咁呢個就係上學期啊 polynomial 嗰課嘅嚇3次方程3個 root。跟住咧，然之後咧問題係咩？你而家 tangent theta 咧等於負1係咪？或者 tangent theta 等於負3分1，或者係咪呢個啊 tangent theta 等於正2分1係咪？咁而家咧問題就係你點樣出埋嗰個 theta 咧？咁我呢度冇寫啊，即係我而家當係theta 係頭圈啦，0至360度之間包頭尾。咁我哋咧就要撳嗰個tangent theta 等於負1咧。如果你直接撳咧 shift tangent 負1咧，你會發覺出咗負45咁，係咪？但係我哋唔要負45，我哋要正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就 shift tangent 嘅時候咧唔好用負啊。用嗰個arc tangent 咧應該用正1，咁我哋出到正45度，呢個咧叫 reference angle 嚇。以前咧我哋叫 alpha 咁嘅 reference angle 係正45度，撳呢個正45度 reference angle。咁跟住我哋就睇一個 cogent 啊，因為咧 tangent 係我哋係 add sugar to coffee 係咪？舊係 CST 新嘅 sugar to coffee。咁而家 tangent 係負嘛，即係唔係 quadrant 1 quadrant 3啦，即係 quadrant 2 4。咁所以我哋咧 theta 應該係 quadrant 2嘅45度咧，就要去咗對面再翻轉頭啊。180度減 reference angle 45度，或者係咪？或者嗰個quadrant 4咧就係quadrant 4咧就係行咗成圈就翻轉頭，所以就360度咧再減嗰個 reference angle 45度。咁即係呢度就出咗135度啦，同埋315度，係咪？135度同埋315度。跟住咧，我哋咧再點啊？再做埋後面嗰兩個啊。咁一同樣道理，呢個都係負嘛，係咪？負就點啊？負咧就唔好撳負號啊。我哋 shift tangent 嘅時候咧要撳正。嗰個 shift tangent 1/3用正嘅。咁你 arc tangent 之後，你發覺 theta 係 alpha 係18.43咯，係。
咁我哋咧就一樣道理啊，負啊嘛，即係 quadrant 2同負，即係 quadrant 2同 quadrant 4啦，係咪？咁一個就180度減，一個360度減，所以咧就係180度減嗰個參考角18.4度，係咪？或者180度360度減參考角啊，360度減參考角，即係呢個係18.4度，係咪？咁你180度減係咪？呢個161度，161.5即係162度啦，或者再褪翻180度，係啦，341.5、342度，係咪？呢個360。咁同樣道理係咪？正1/2咧 ，tangent 幾時正啊 ？CST 啊嘛，係咪？咁我哋正咧即係 quadrant 1同3啦。咁我哋咧所以咧就 quadrant 1同3。咁我哋咧直接係咪 arctangent 嗰個優伐2呢個26.6度係咪本身就係第一個啦啊？呢個已經 quadrant 1啦。咁 quadrant 3係點咧？你要行咗去對面再向前啊嘛，即係180度加，所以180度加呢個參考角，即係就最後一個就280，睇唔到。最後一個咧就係206.5，即係207度咯，係咪？所以呢個就第7個啦。咁所以咧呢個第6個啦。咁所以我哋就溫佢3次方咧，因為佢係多項式啊嘛，所以3次方乘3個 root 啦。然之後我哋 tangent 咧一圈有2個，所以就1、2、3、4、5、6個 root 啦。多謝大家。